今日我哋講到聖誕節嘅重要性，第三講亦都係相當好嘅，嚟到開始我哋新嘅一年。因為人類最大嘅一個問題，就喺今日呢一個嘅講道當中，讓我哋能夠得到解決。Breaking the bondage is the number 3 of the significance of Christmas。如果你哋冇聽過頭嗰兩個咧，請你喺呢一個嘅網上揾翻呢一個1同埋2啦。今日嘅經文咧，剛才主席都帶領我哋讀過噶啦，路加福音 Luke chapter 1 77 to 79， 路加福音1章77至到79節，就係解決咗人類最大嘅兩個問題嘅一段嘅經文。路加福音1章77至到79節話，叫他的百姓因罪得赦，就知道救恩。因我們神憐憫的心腸，叫清晨嘅日光從高天臨到我們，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蔭裏的人，把我們的腳引到平安嘅路上。神愛我哋，叫神嘅人，他的百姓因罪得赦免，我哋因信耶穌罪得赦免，讓我哋知道救恩。原來神嚟世間就係俾我哋救恩。因神愛我哋嘅心腸，神憐憫我哋嘅心腸，叫清晨嘅日光照在我哋身上，從高天臨到我哋當中。所以耶穌係生命嘅光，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蔭裏的人。所有嘅人喺呢一個嘅世界上，我哋都好似坐在黑暗當中，我哋需要神拯救我哋，俾我哋能夠有永生嘅盼望，亦都引導我哋走上平安嘅路。就係話人與神和好平安，人與人和好平安，世界平安，世界蒙恩。願神祝福我哋喺2022年或者將來任何嘅一年當中，滿有神嘅恩典。我哋今日嘅金句係路加福音第2章11至到14、11同埋14兩節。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剛才我哋所讀嘅救恩今日為我哋生咗救主，呢個係聖誕節嘅提醒啦。就是主基督，基督嘅意思就係話神係我哋嘅救主。英文咧 Praise the Lord， 唔單止佢係救贖我哋嘅主，主基督嘅意思就係話佢亦都係我哋生命嘅主。主基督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每一個基督徒應該有一個榮神益人嘅心。我哋將榮耀讚美歸於神，然後神亦都將地上嘅平安歸於他所喜悅嘅人，信耶穌有神救恩嘅人。當然神嘅平安歸於地上所有嘅人，但係最重要，我哋仍然要接受耶穌做我哋嘅主基督救主。好啦，今日我哋繼續嘅嚟講聖誕節嘅重要性嘅第三講。弟兄姊妹都知道你唔係嚟聽人嘅說話，如果你聽人嘅說話，你可以揾好多好出名嘅歌星，好多嘅演員。你需要嘅係神嘅話語，故此我哋低頭禱告，仰望神，讓神嘅話語先臨到我哋。親愛天父，我哋再一次嘅滿心感謝讚美你，喺呢一個新嘅一年開始，讓我哋明白主你係解決解開一切人類束縛捆綁負軛嘅神。你讓我哋得自由，得平安，得主嘅喜悅，更加在主你嘅愛同埋當你嘅救恩當中，我哋有永生。主，我哋獻上感謝，就喺新嘅一年開始嘅時候，讓主你嘅愛、你嘅平安、你嘅喜樂充滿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心田，讓我哋有耳嘅能聽，有眼嘅能看見，有心嘅能夠接受。就係接受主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救恩呢一個福音，亦都係接受主耶穌基督嘅大愛，以致我哋有神嘅同在，更加接受主耶穌俾我哋嘅祝福，罪得赦免，人有永生，讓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主嘅看顧。奉我因主耶穌得聖名禱告，阿門。
弟兄姊妹，再一次嘅，我哋喺呢一度感謝神俾我哋有呢個機會嚟到認識神嘅話語。咁啊，前兩次我哋一直嘅都係講緊一個重要嘅題目，聖誕節嘅重要性。聖誕節嘅重要性，第一樣嘢，如果你仲唔記得嘅咧，你可以記得下。現今咧重溫少少，聖誕節係打破人類嘅沉默，神嘅沉默。神喺沉默當中唔係唔做事，而係佢喺沉默當中咧。佢喺度為我哋嚟到工作，喺背後當中預備。我哋知道咧，喺舊約到新約當中咧，有一段嘅時候，神咧係沉默嘅，冇先知嘅話語，冇神派先知嚟。在呢一個嘅沉默嘅時代，好多人以為神匿埋咗，其實神唔係匿埋。從尼希米記一直到耶穌誕生，大概有400年嘅歷史。猶太人處於羅馬帝國嘅暴政同埋管轄當中，人咧似乎好似咧喺呢一個痛苦裏邊，佢向神祈禱，但係神咧卻係對人類咧嘅祈禱咧保持沉默啊，漠不關心，充耳不聞。咁啊，好多人係好灰心、好失望，點解神唔理我哋咧？不過感謝神一樣嘢。就係以色列人咧，從舊約嘅結束一直等待一樣嘢，就係因為神咧喺聖經裏邊講過，人有一個嘅盼望，以色列人亦都有一個嘅盼望，就係叫做彌賽亞嘅應許，將來神會喺呢個地球上邊帶嚟新嘅彌賽亞，佢會帶嚟和平、救恩同埋公義，所以以色列人一直喺度等待呢一個日子嚟到，結果真係。就係今日之前嘅2000年2000幾年之前，如果你按時間計算，就係2021年之前，耶穌喺一個平安夜啊，安靜嘅晚上當中嚟到呢一個世界，咁啊打破呢個沉默，主耶穌神嚟到人間。第二，我哋知道神係打破歷史啊，因為點解咧？原來歷史啊 ，history 英文字咧。係 his story， 神嘅故事，所以神藉着歷史，從歷史當中我哋睇翻神嘅故事，神點樣去做事，我哋睇見原來歷史係神所創造嘅。點解咁講咧？因為耶穌基督嘅降生啊，唔再係一個神話，唔係好似我哋睇個神話故事啊，或者嗰啲兒童故事一樣，佢係真真實實。耶穌嚟到呢個人間當中，創造人類歷史一個新嘅起點，俾人類有一個新嘅希望。點解咁多人中意新年呢？因為新年咧，佢可以忘記背後啊，忘記過去嘅唔好嘅嘢，或者2021年當中好多人做咗好多錯事，好多唔好嘅嘢，佢盼望有一個新嘅開始，盼望有一個嘅新嘅一個嘅重新嚟到有一個新嘅前途。我睇今日睇見咧今日早上嗰陣時候睇見有3類嘅人分享佢嗰個新年嘅盼望。佢話去年咧決定要減肥15磅，1磅都減唔到，所以咧佢喺新嘅一年裏邊重新決定將15磅改為10磅，咁希望減10磅。咁有一個人咧，佢話我喺舊嘅一年咧成日發脾氣嘅。佢話希望咧今年我減少50% 發脾氣嘅次數啊！咁呢一啲都係好事嘅嚇。有個學生佢話我舊年嘅成績僅僅合格，佢話我希望咧今年咧能夠至少有70分至少唔係好叻，但係至少唔會好差。咁所以呢一啲都係俾人類喺一個新嘅一年當中有一個新嘅起點。更加一樣嘢咧，佢呢一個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佢定人類嘅歷史喎。點解定人類嘅歷史咧？因為耶穌之前我哋叫 B.C. Before Christ 咁即係話耶穌之前啦。今年2021年就係話耶穌出世之後 A.D. 喺個希臘文咧，西方咧叫做 Anno Domini， 咁咧即係話主耶穌出生之後，或者話主耶穌嘅年代。咁故此咧，今日你同我嘅生日，我哋國家嘅生日，都以耶穌嘅年代為實。故此咧，耶穌呢一個嘅出世唔再係人類嘅一個故事而係真係定人類歷史有
呢個確據嘅一日嘅。更加緊要一樣嘢，聖誕節就係神打破沉默、打破歷史，用特別神聖嘅工作嚟到揾失喪嘅人。嗱，你諗下中國人嘅佛教，你要遠遠嘅去到個佛廟當中；中國人嘅道教，你要遠遠去到天山上邊。但係咧，神卻係唔係咁嘅。神唔需要我哋上天，又唔需要上呢一個嘅廟，卻係可以讓我哋每一個人咧，就喺呢一度得到神嘅祝福。咁就係主耶穌嚟到世間與我哋同在，佢嚟尋找失喪嘅羊，唔係羊去揾神，係神揾我哋。所以有好多人問我一個問題啊，其他宗教同我哋今日嘅基督教，其實我唔用基督教呢個字，因為我哋唔係一個宗教，係一個信仰。如果我用一句咁嘅實際嘅說話就係，其他嘅宗教同我哋基督嘅信仰有咩唔同嘅地方咧？其他宗教係人去揾神，但係基督嘅信仰係神嚟揾人梗係當然唔同啦。咁你一個羊，你點樣知道神喺邊咧？但係神嚟揾我哋咧，確係十分之容易嘅。所以喺2021年之前，耶穌係神嘅兒子，佢嚟到降生喺馬槽，謙卑嚟到呢個世間上邊，透過聖誕節嘅出世，以致我哋可以直接嘅認識佢，直接嘅接受佢，更加可以透過佢嘅生命生活，成為我哋生命生活嗰個嘅榜樣。最重要一樣嘢就係神明白到人生當中嘅苦難，佢甘願承擔我哋嘅苦難，被釘十字架，以致我哋可以接受耶穌做我哋個人救主。我哋嘅禱告，神完全明白，因為佢流淚過，佢痛苦過，佢流血過，佢憂傷過，佢俾人唾罵過，拒絕過。所以我哋一切所有嘅人面對嘅困難，神唔單止明白了解，佢係為神嘅兒子，亦都係人子。換一句說話，佢係100%嘅神，100%嘅人。佢明白人嘅痛苦，但係因為佢係神，佢可以救我哋脫離一切嘅痛苦。所以喺哥林多後書5章17節，佢能夠講呢句說話，神能夠講呢句說話。佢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我哋成日話新年，舊事已過，即係話過去人嘅敗壞，一切都成為過去。喺主裏邊，我哋係新造嘅人。Anyone who belongs to Christ has become a new person. The old life is gone. A new life has just begun. 所以神係喺度咁樣祝福我哋。基督耶穌嚟到，將舊約嘅時代變做新約嘅時代。律法嘅時代變咗做恩典嘅時代，因行為得救而變成咗因信心得救。從舊嘅時代，人神係分離嘅，好似我哋今日去廟嗰度，人神分離嘅，到一個新約嘅時代，係透過十字架成為一個橋梁，人與神永遠能夠得以和好。哇！呢一個真係神俾我哋一個嘅救恩。所以天使喺報佳音嘅時候，佢話耶穌嘅名字稱為以馬內利，意思就係神與我哋同在。從此以後，基督與我哋同在，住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呢個今日嚟到第三講最重要嘅一講啊！我哋剛才講咗神喺聖誕節打破咗沉默，神喺聖誕節打破咗歷史，改變咗歷史，改變咗我哋嘅歷史。更加神喺呢一個聖誕嘅時候，打破咗世上對人類人生命對人類一切嘅束縛。讓我哋睇一睇下，我哋過往講過，神能夠將我哋嗰啲唔好嘅歷史、過去敗壞嘅歷史、糟糕嘅歷史，能夠變成美好嘅未來。只有神能夠咁樣做只有神能夠咁樣做。我哋睇見今日嘅監獄戒毒嘅中心。好多70%嘅人
喺戒毒中心完咗啊，結果咧就喺未來嘅1年或者2年重新啊翻去嗰個戒毒中心，就係因為靠住人嘅力量咧嚟到抗拒呢一啲嘅吸毒咧係十分之難嘅。唔好話係吸毒啦、醉酒啦、賭博啦，各樣嘅嘢都係人係難以抗拒嘅。不過最大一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一個人殺咗人，就算佢點樣悔改都冇用啦，因為佢殺咗個人已經死咗啦。所以呢一種嘅問題咧，係一個人類嘅捆綁束縛啊。咁點樣去打破呢一種嘅捆綁同埋束縛咧？我想讓你知道咧，點解有咁多電影明星自殺？點解有咁多嘅有錢人自殺？點解有咁多嘅人咧係冇辦法脫離佢嘅捆綁，包括咗佢嘅毒癮、吸毒，或者係佢嘅賭博，或者佢嘅醉酒？點解會有咁多嘅嘛？因為人靠自己嘅力量係難以打破呢一種人類嘅束縛，而人類最大嘅束縛係乜嘢咧？好多時候我哋問人類最大嘅束縛係乜嘢咧？其實人類最大嘅束縛就係2樣嘢，係人冇辦法自己解決嘅。第一就係罪同埋死亡。你諗下，在幾千年前啊，秦始皇嘅時代都有監獄有嘢啦，即係話嗰陣時候都已經人有罪啦。如果你睇翻下西方嘅歷史，唔好話乜嘢呢個罪呢個字喺當中咧係人人都知道嘅。英文咧叫 sin sin 你會睇到中間有個我字嘅 I 喺當中嘅，即係話人類嘅罪咧係冇辦法靠自己解決，因為自己就藏喺個罪當中咁咧，然後咧死亡亦都係人類第2個最大一個問題。今日科學發達、醫學發達，但係人仍然會死。從秦始皇嘅時代希望能夠有永生但係佢得唔到。但係到今日人都喺度希望有永生，但係人唔相信神嘅時候，靠自己嘅力量仍然會死，因為咧呢一個死亡嘅因子已經放喺人類嗰個嘅遺傳裏邊啦。咁好似我哋所講喺人類嘅細胞個遺傳因子裏邊咧，有一段嘅叫做 telomere， 咁咧佢每一次人類細胞繁殖佢就斷咗一啲啦。一直去到大概7-8個咧，人就會離開呢個世界，細胞就會死亡。所以呢個冇咩辦法嘅，人冇辦法能夠離開呢一個束縛。咁點樣能夠離開呢個嘅束縛咧？咁呢個係人類一直嘅要求嘅問題，從皇帝至到每一個嘅普通嘅人都會。我好相信你同我都好希望能夠有長壽。自從亞當犯罪以嚟啦，所有嘅人都落喺一個罪嘅捆綁當中。出生喺一個充滿罪惡嘅世界裏邊。當我信耶穌嘅時候，我唔係好接受，因為我係一個讀科學嘅人，我唔係好接受一個不合理嘅講法。嗰個講法就係話天主教嗰陣時候用一個字佢話人有原罪因為咧呢一個亞當犯罪以後咧，人就有一個原罪啦。你點樣你都係犯罪嘅人，我冇辦法接受呢樣嘢，因為咧我覺得咧。我一個 baby 一個嬰孩都冇犯過罪，你話佢有原罪，咁我冇辦法接受。後來當我認識神嘅話語嘅時候，我先至知道呢一個罪性同埋罪嘅世界，因為人生喺人裏面，人就有一個罪性呢個罪性係人冇辦法逃脫嘅，就好似咧雞仔同埋鴨仔一樣啦，雞仔係一個嘅生命，鴨仔係另外一個生命，雖然佢哋 baby 嘅時候從個蛋孵出嚟，兩個都似乎一樣但係慢慢生命係唔同嘅。雞唔能夠放喺長大嘅時候唔能夠放喺水嘅，佢會浸死嘅。但係鴨仔放咗落水咧，佢會游水嘅，因為佢有唔同嘅生命。同樣一樣嘢。我當時唔明白點解人會有原罪，後來我先發覺，因為我哋有一個罪性，而我哋咧係容易犯罪嘅人，亦都會犯罪嘅人，所以人之初係性本惡因為我哋係呢一個唔同嘅生命而出嚟嘅，
所以咧，叫我哋過一個聖潔嘅生活咧係難嘅。換一句說話咧，我哋好似喺個水當中咧係浸溺緊嘅。你話要我哋能夠脫離咧，係需要一個十分之難嘅掙扎嘅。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當時咧，我有機會去到越南傳福音啊。嗰陣時候咧已經係解放咗噶啦，即係話咧南北越稱為呢個稱為一個越南啦。咁咧當時咧我去嗰陣時候咧，我去過堤岸、海防兩個唔同嘅地方，我亦都喺當中咧有機會咧在傳福音嘅時候去講學嘅時候，咁咧我會有機會咧遇到有啲嘅將士啊、將軍啊喺北越啊嗰度，咁咧我先至發覺到一樣嘢，好多年輕人我嘅年紀嘅喺嗰度，佢哋係受到呢一個越南嗰個戰火嗰個嘅災難，冇辦法讀書，可能殘廢，可能因為戰事嘅時候佢已經受咗傷，唔能夠再自主嘅嚟到生活。喺種種嘅情況底下，我先至明白到一樣嘢，上世紀60年代越南正係處於一個戰爭當中，只要你係一個越南人，你住喺越南當中，你就冇辦法唔面對所有戰爭災禍帶嚟嘅一切嘅問題。無論你信神也好，唔信神也好，你係基督徒也好，一個佛教徒也好，只要你係喺嗰個地方當中生活，喺嗰個地方當中，你就會遭受到戰爭災禍同埋一切嘅苦難。然後我先至明白，原來當人離開神嘅時候，我哋走喺呢個人間當中，活喺一個罪惡嘅世界裏邊，無論我哋係好人壞人，我哋就會遭遇到呢一個罪惡世界嘅結果，亦都遭遇到呢個世界裏邊一切嘅。只要我哋離開越南，我哋就先至有機會脫離嗰個嘅問題，嗰個嘅戰禍，嗰個嘅痛苦。喺嗰個嘅時候當中，我先至開始明白到，唔係原罪嘅問題，我要改用一個字，而係我哋活喺嗰個罪惡世界，而呢一個罪惡世界就會帶嚟罪惡世界所有嘅天災人禍、戰事、販毒、賭博、嗜酒同埋各樣人與人之間嘅不和，呢一種嘅問題就係我哋必須要靠耶穌基督先至能夠有新嘅生命，靠住我哋自己係冇辦法能夠得勝自己嗰個嘅罪惡嘅，因為我哋活喺呢一個嘅罪惡嘅世界，就好似羅德嗰個時代啊，人活喺一個嘅罪惡嘅世界當中。我哋活喺呢個充滿罪惡嘅世界，無論我哋係好人壞人，就算我哋要做好事啊，有宗教信仰冇宗教信仰嘅，我哋都一同嘅喺呢個罪嘅捆綁底下。即係換一句說話，你好難脫離嘅。但係感謝神，透過聖誕節，佢解決咗我哋人類第一個問題，罪嘅捆綁啊！佢解決咗人類兩大束縛當中嘅第一大束縛。佢靠主耶穌嘅降生，讓我哋能夠打破罪嘅捆綁，釋放我哋。我睇見過好多人嚟到脫離過呢一個罪嘅捆綁。我睇見過有好多人本來賭錢賭到好厲害嘅，因為信咗耶穌能夠戒賭。然後咧，我又睇見認識喺我身邊嘅人，本來吸毒嘅。佢哋因為信咗耶穌，唔單止自己能夠得到新嘅自由，更加自己成為傳道人。我睇過好多人本來要自殺嘅，自己都恨自己到一個地步咧，恨自己破壞自己嘅人生，破壞自己嘅家庭，破壞自己嘅妻子兒女嘅生活。結果佢要走上去自殺嘅道路，但係因為佢信咗耶穌而有新嘅生命，成為一個好嘅傳道人。我睇見過、認識過，唔係一個兩個，係可以講話十數個人啊！佢哋有美好嘅見證。我明白到羅馬書6章6節，佢話因為知道我哋救人和他就係耶穌基督
同釘十字架，使罪身滅絕，叫我們不再作罪嘅奴僕。呢一個係羅馬書6章6節講俾我哋聽。換一句說話，靠我謝偉光嚟到去勝過罪係難嘅，但係感謝神，因信耶穌，我哋有神俾我哋嘅力量，能夠勝過罪，而且我哋唔係活喺舊嘅生命裏邊，我哋係活喺新嘅生命裏邊。所以你見我今日一個係真正自由嘅人啊，一個真正自由嘅人就係我唔受任何嘅束縛啊，我唔喜歡飲酒，我亦都唔會試酒，我唔喜歡賭錢，因為我唔喜歡賭博呢樣嘢。好多樣嘢讓我本來係好多人係無法脫離嘅，但係因為我信耶穌有神嘅生命，我基本上就唔喜歡啦。咁啊，感謝神，所以感謝天父。我時時對我哋 Edmonton 嘅青年人講啊，嗰啲家長講啊，若果佢哋能夠將佢哋嘅兒女帶嚟我哋教會當中咧，至少有一樣嘢，佢信唔信耶穌呢一個係佢哋要自己去信嘅。不過至少一樣嘢，佢唔再講一句說話，所有嘅人都去賭錢，所有嘅人都去飲酒，所有嘅人都去吸毒啊，因為佢會睇到喺教會裏邊嘅人冇呢一種嘅嗜好，冇一種嘅習慣。我今日睇得到喺呢個嘅 Edmonton 裏邊，無論喺我個朋友或者喺社區裏邊，好多人咧欠成身債啊，成為金錢嘅奴僕啊！啊，以前我有啲嘅工人啊，都係咁樣啊，唔俾得到佢嘅人工，佢就過唔到一日啦。親愛弟兄姊妹，你諗下，我哋就成為債務，成為金錢嘅奴隸啊！但係邊個能夠俾我哋脫離呢一切咧？當我哋有神嘅生命嘅時候，我哋再唔去愛慕呢啲名牌嘅衫、名牌嘅車、名牌嘅飾物，我哋以一個簡單嘅生活、感恩嘅生活，滿足於任何一樣簡單嘅食物，讓我哋能夠有一個簡單而清潔、美好、健康嘅生活。我哋再唔係成為金錢嘅奴隸，日日睇住嗰個嘅 paycheck 嚟到過日子。我哋可以有自由，我哋甚至可以去奉獻，亦都因為奉獻嘅緣故，神祝福我哋更多。呢一個神俾我哋有一個新嘅生命，神俾我哋一個新嘅生活，神俾我哋一個心有新嘅金錢嘅價值觀。然後更加神可以點樣咧？讓我哋脫離所有嘅傷害同埋痛苦。以前我有一啲嘅傷害同埋痛苦咧，喺嗰個生命當中咧，我覺得係好難解決嘅，因為咧每一次諗翻呢件事咧，心裏邊就有不平啦，呢啲嘅冤屈，呢啲嘅不平。但係神可以俾我哋有平安，有喜樂，讓我哋嚟到解決呢一切嘅痛苦，脫離呢一切嘅傷害。所以無論你係遭遇過任何以往嘅不平，無論你係遭遇過任何以往人家與你嘅傷害同埋痛苦，透過主耶穌咧，你可以釋放出嚟。其實好簡單一樣嘅，就係你睇下今日好多嘅人啊，佢話佢犯罪，點解會犯罪？因為有人傷害過佢，所以咧佢覺得咧佢要犯罪咧，再唔係佢一個難處。親愛弟兄姊妹，同樣一樣嘢，當我哋認識神嘅時候，我哋先至發現乜嘢神嘅真實嘅大愛，乜嘢叫神嘅饒恕。我曾經同弟兄姊妹講過，喺基督徒嘅生活當中啊，最大一個難學嘅功課係 forgiveness， 饒恕人。但係當我睇到耶穌佢喺被釘十字架之前受人嗰種嘅傷害同埋痛苦嘅時候，我先至明白靠住耶穌基督，我哋可以去饒恕人，因為耶穌就係咁樣饒恕咗我哋。更加作為一個科學家後來去做呢一個宣教士嗰陣時候，我冇辦法接受呢一啲嘅嗰啲嘅邪靈啦、魔鬼啦、各樣呢一啲嘅嘢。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唔係個個有鬼附啊，呢啲係古代嘅人嘅問題。但係當我去到馬來西亞傳福音嘅時候，我第一次面對咗好多呢一啲嘅被鬼附嘅人。我以前稱為精神病嘅，好似我哋今日講嘅精神分裂嘅，因為我自己
讀過精神分裂嘅呢一啲嘅問題，佢哋一樣會有唔同嘅聲音，有自己又相信呢一個係觀音菩薩，呢一個玉皇大帝上身。但係到我去到馬來西亞嘅時候，當時我發現有好多嘅人係被鬼附，我唔好明白點解會係咁樣。後來喺呢一個馬來西亞服侍得耐嗰陣時候，我先至明白，原來馬來西亞嘅人咧係比較迷信嘅，所以咧佢哋會落降頭，佢哋會去廟，佢哋仲去拜千人嘅廟。就算你去到一啲嘅名勝古蹟嘅地方你會睇見咧佢有好多山窿，山窿裏邊咧係拜嗰啲偶像嘅。你唔好話去到就算你喺個山腳嗰度咧，你已經感受得到嗰種嘅邪靈充滿咗喺呢一個嘅地方當中，你都唔敢能夠去親愛的弟兄姊妹，當有啲人我講完道嘅時候，為人祈禱嘅時候，當啲人帶嗰啲被鬼附嚟嗰陣時候，我完全唔知道點樣去面對，亦都唔相信人會被鬼附呢一個嘅問題，因為我一個科學家總係覺得咧呢一啲都係呢啲精神病。所以面對呢一啲問題，我翻去神學院讀咗3科關於呢一個嘅魔鬼學各樣嘢，咁然後先至明白到原來鬼附係有嘅，可能唔係個個人，可能有一啲嘅類似嘅個案，都係10個當中有一個啦，唔係咁多因為9個都係精神病，但係嗰一個被鬼附嘅。但係我更加睇得到一樣嘢咧，就係當你為呢一啲嘅人祈禱，用信心祈禱，即時可以鬼離開呢一個被捆綁嘅人。從嗰日開始，我同人家講我話就算你唔信神你睇一睇，連魔鬼都聽到神嘅名而離開呢一個纏磨呢一個人嘅時候，你就知道你所認識嘅神係真神所以神能夠叫我哋脫離魔鬼嘅捆綁呢一個係我自己做傳道人親身面對，唔係一次噶啦有成7、8次噶啦。咁然後仲有一樣嘢，邊個能夠洗淨我嘅罪咧？我時時作為一個理智嘅人，我問我犯咗嘅罪，咁而家我信耶穌，耶穌話洗淨我嘅罪，咁洗淨咁好容易。有少少似咧以前嗰啲贖罪券我犯咗啲罪，咁我去起一個7級浮屠，一個7層嘅塔，或者我捐一啲錢，咁我就可以罪得赦免。咁有錢嘅人罪得赦免，窮嘅人點樣咧？後來我先知道，原來基督耶穌喺十字架上為我嘅罪嚟到承擔一切嘅痛苦。佢唔能夠係一個人，因為一個人只能夠為一個人嘅罪嚟到承擔佢嘅痛苦。但係佢係創造天地萬物同埋創造人類嘅神，佢有呢一個嘅本事，有呢個嘅能力，就好似亞當將呢一個罪帶嚟佢所有嘅兒女身上。同樣我哋因信耶穌，佢將佢嘅救恩臨到所有神嘅兒女身上一樣，讓我哋罪得赦免，變咗我同你嘅罪可以因信耶穌嚟到得赦免呢一個係我覺得咧我自己咧係好心裏好感謝神。我之所以有平安，心裏有一個健康嘅人生，就係因為我知道我嘅罪得赦免。得赦免。喺呢一個嘅宗教復興嘅時候，基督教脫離呢一個嘅天主教呢一種嘅捆綁嘅形式嘅宗教嘅程序嘅時候，咁馬丁路德咧，佢曾經咧有一天咧被呢一個嘅魔鬼控告，佢話俾你聽，你點樣去做牧師做傳道人咧？你自己都係一個犯罪嘅人你都係一個被罪捆綁嘅人，你去話俾人聽因信耶穌得救。咁馬丁路德咧，佢自己咧為咗要面對呢個問題佢要確實嘅讓魔鬼知道咧，佢係一個罪嘅捆綁已經係破唔再成為佢捆綁，呢一個鎖鏈係斷嘅。所以佢喺佢嘅後語當中揼咗一條大木。然後上邊我話佢寫明佢話因信耶穌罪得赦免。咁以至每一次咧，當佢祈禱嗰陣時候，魔鬼
去告佢嘅時候咧，佢就引用翻呢一個嘅木柱，提醒魔鬼，你唔能夠控告我，因為我係一個罪得赦免嘅人。耶穌基督在十架上邊嘅寶血赦免我一切嘅罪污。所以弟兄姊妹，咁樣先至使我哋能夠脫離罪嘅捆綁啊，真真正正成為一個真自由嘅人啊。所以今日好多人講來自由，佢哋講緊係咩自由咧？只係選舉嘅自由啦，政府嘅自由啦，各樣嘅嘢。其實咧，呢個唔係真嘅自由，呢個係人社會裏邊嗰種嘅自由。真正嘅自由係人嗰個嘅罪同埋死亡嗰個嘅捆綁。咁啊，親愛的弟兄姊妹，我哋可以話我係一個真正自由，你係一個真正自由嘅人，因為我哋罪得赦免啦。我哋嘅第二個認識就係我哋亦都打破死亡嘅束縛。人類面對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人類死亡呢一個嘅問題。罪嘅工價，聖經話罪嘅工價乃係死，所有歷史嘅人物都死咗啦。你睇下過往嘅歷史嘅人物，有邊一個冇死到？以往嘅英雄死了，係咪？以往偉大嘅人物都死了。換一句說話，無論你係英雄富人，無論你係窮人有家無家嘅，到最後人人都有一死。所有現在今日你聽到我講說話嘅人，有一日你同我都會離開呢個世界。唔好以為呢個世界我哋永遠活喺度。每一個人出生喺呢個世界上邊嘅人，第一日就已經係踏上死亡作為終點嘅歸宿嘅人生道路。換一句說話，如果你係滿1歲，其實就喺你嘅生命嘅壽歲裏邊減少1歲啦。所以弟兄姊妹，呢一個係好可悲嘅。換一句說話，如果你睇見人嗰個最後嘅歸宿係死亡嘅時候，人就唔需要去做嘢啦，唔需要去讀書啦，真係放屁啦。無怪呢個世界上邊咧，唔信神嘅人咧，有陣時有一個好大嘅危機。嗰個危機就係佢天不怕地不怕，因為最後係冇審判，最後人人都要死，故此今日佢嘅存在就成為一切。直頭好似我哋呢一個進化論嘅適者生存啊，你唔適合呢個世界，你係滅亡係應該嘅，咁就好大問題啦。咁啊，換咗一句說話咧，冇受教育、冇錢、冇權力、冇呢一個地位嘅人咧，就會俾人排斥喺呢個社會裏邊。呢一種嘅無神嘅，換一句說話，恐怖咧係好大嘅。再講一次，如果一個人冇神、冇永生，將來冇人審判。換一句說話，佢今日做任何嘅時候，只要避開呢個律法嘅審判，呢一個社會嘅審判，佢可以用各樣嘅方法保護自己嘅存在，而做好多不合人道嘅事。呢一種係恐怖嘅。你睇下日本嘅君王、德國嘅希特拉，再推前好多呢啲嘅獨裁者，遠至我哋中國嘅秦始皇嘅時代。你諗下，呢啲都係好出名嘅人噶，好有智慧嘅人，係咪？你諗下，秦始皇可以統一六國，然後自己稱帝嘅，咁聰明嘅人，但係到最後，點解我哋話佢係一個獨裁嘅人咧？就係因為當一個人冇神嘅時候，佢對佢自己嘅存在，對佢自己嘅自我，佢自己嘅利益成為一切。所以請弟兄姊妹，一個基督徒唔應該係一個自我為中心嘅一個基督徒，因為若果係咁樣咧，係一個好恐怖嘅一個人。當一個人冇神嘅時候咧，唔信神嘅時候咧，亦都可能係一個好大人類嘅危機，因為佢唔需要面對永恆嘅審判，佢亦都唔需要，佢唔相信有一個永恆嘅神。你諗下，佢喺今個世界裏邊，佢能夠做嘅事係真真正正不受管制嘅。只要佢更加係一個聰明嘅人，哇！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大嘅問題。感謝天父，世上有神，世上有一個審判人類嘅神，故此我哋睇見所有獨裁者都死了，
所有極端嘅呢一啲嘅軍事領袖聰明嘅人，佢哋都會死。好多人話點解人要死？如果唔壞人唔死，佢一生危害世人，咁你話係何等恐怖？中國嘅教義好實際，亦都好簡單。我好喜歡用無論係佛教、道教，無論係任何中國嘅儒家嘅學說，呢一個老子嘅學說，都講到4樣嘢。人生嘅道路就係好似我呢一個圖畫一樣，生老病死4個階段。生有佢嘅痛，老有佢嘅痛，病有佢嘅痛，死有佢嘅痛。不過最可惜係乜嘢咧？可惜嘅就係從生出生嘅到我哋嘅終結死，中間嗰2個字咧，唔係任何2個字，係2個我哋都唔想有嘅字。一個係老，一個係病。你唔喜歡老，我都唔喜歡老我今年70歲啦，咁我唔喜歡老，但係冇辦法，因為咧呢一個係人必須要走嘅道路，因為我哋係人，我哋係英語話 mortal，我哋係會死亡嘅人，我哋會病，我都希望我哋唔使受病。不過無論點樣，我哋好明白人在生同死當中，中間就係老同埋病啦。咁你唔喜歡聽，我都唔喜歡聽，但係咧，我哋都要面對呢2個問題。所以有人話老咗啦，病痛多咗啦，咁呢個係人生必會經過嘅。嗱，我想讓你知道點解我會係一個傳道人，因為我35歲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大學教授，一個醫學嘅自己有自己一個細嘅醫藥中心嘅老闆，亦都係政府嘅高級顧問。而且咧，仲有一樣嘢咧，35歲嘅時候，我喺醫院裏邊面臨可能嘅死亡。換一句說話，在人生嘅頂峰當中竟然會面對死亡，因為人人都會有生老病死，未老之前都會有病咁咧就喺度面對死亡。好多人當時話我係一個聰明嘅人，而係一個成功嘅年輕嘅專業人士所以有啲團契嗰陣時候仲選咗我亦都諗住自己選咗我去做佢哋嘅董事，亦都我自己都係曾經咧準備要去做競選嘅參與呢一個嘅政治嘅嗰陣時候嘅保守黨都希望我能夠成為佢少數民族嘅一個代表，但係到最後我先至發覺人家話我係一個聰明成功嘅人，我係一個傻瓜。你諗下，到最後我所擁有嘅都會失去。原來我先至係一個最大嘅失敗嘅人。點解呢？因為踏上死亡嘅時候，我將失去一切。35歲嗰陣時候，我已經係一個百萬富翁啦。但係到最後，當我面對死亡嘅時候，一切金錢、名譽、地位、所學嘅知識都要放手都要失去哇！呢一個俾我好大嘅一個嘅警醒，讓我先至知道人類最終嗰個嘅道路，死亡成為人生一切嘅句號。無怪在主耶穌之前200年嘅時候，259至到210年嘅時候，秦始皇征服咗一個咁聰明嘅人征服咗整個嘅中國。佢希望要長生不老，派咗3000童女童男揾徐福去呢個東隅，就係今日嘅日本。咁徐福當然揾唔到嘅長生不老嘅藥啦。咁結果唔敢翻嚟。咁有傳說就話成為今日嘅日本人。無論點樣，秦始皇咁叻，在位之後，佢稱自己為始皇帝第一個嘅皇帝，世上中國最叻嘅第一個皇帝。結果15年喺一次嘅出遊嘅時候就死咗，就係病死咗。咁啲人都唔敢出聲，要將佢個病嘅身體咧秘密嘅運翻嚟。因為點解咧？知道咧，啲人知道佢離開世界一個咁嘅
專政嘅暴君啦將會帶嚟好大嘅呢一個嘅破壞。咁結果真係消息傳咗出去，咁成為中國嗰陣時候改變秦嘅朝代啦。咁你唔好認為淨係秦始皇係咁，仲比秦始皇再老多100年前，有一個青年人叫做亞歷山大啊。亞歷山大嗰陣時候叻到點樣咧？30歲仲比秦始皇更叻。30歲嘅時候就係公元326年嘅時候，征服咗整個歐洲啊，同埋亞洲嘅一部分。所以今日我哋用咁多希臘文咧，就其中有賴於呢個亞歷山大嘅你睇下我哋呢一個立法會嗰啲建築啊同埋我哋嗰啲古老嗰啲柱啊嗰啲，你就要歸功於當時亞歷山大影響嗰個文化，後來去到羅馬，羅馬亦都影響咗我哋今日西方嗰啲建築嘅形式同埋文化。所以當時嘅拉丁文點解會咁普遍咧？就係其實佢就係希臘文拉丁文去到希臘文然後希臘文就成為普遍，好似今日英文。不過咁叻嘅一個人，咁叻嘅人，咁聰明嘅人，一直打到去印度啊！你諗下印度啲大笨象出嚟同佢打嘅時候都唔叻過佢但係30歲征服世界，33歲去到巴比倫翻嚟嘅時候，死於巴比倫。你諗諗，巴比倫、尼布甲尼撒一直去到呢一個嘅Cyrus 呢一啲嘅偉大嘅皇帝都死啦。到呢一個嘅希臘嘅皇帝亞歷山大大帝結果佢仍然33歲3年咁就死於巴比倫。不過亞歷山大大帝同秦始皇唔同嘅地方係點咧？佢係一個青年人，佢係一個有才幹嘅人。秦始皇死嘅時候咧，要自己用好多人同佢陪葬，好多嘅，就算當時佢唔能夠將佢嘅軍隊同佢陪葬，佢都要整一啲嘅嚟嘅人同佢同葬。亞歷山大唔係，亞歷山大仍然有一個神嘅信仰所以咧佢喺死嘅時候吩咐佢所有嘅將士佢話佢有3大願望，最後一個願望就係佢未埋葬之前要求佢嘅將軍喺佢嘅棺木當中咧開2個窿，讓佢咧張開佢嘅雙手，讓嗰啲嘅領袖，世界嘅領袖，佢哋嘅將士嚟睇佢送別嘅時候咧，睇到佢最後乜嘢咧？空手而亡呢一個成為亞歷山大最大嘅一個樣嘢。我知道好多人喺度讀英文不如讓我讀俾你聽啦，咁免得你喺度追And about my third wish of having my hands dangling out of the coffin, I wish my people to know that I came empty-handed into this world, and empty-handed I go out of this world. With these words, the king closed his eyes. Soon he let death conquer him and breathed his last. 換一句說話，一個征服咗世界嘅人，到最後死亡，征服咗佢。佢引用到聖經古代嘅一句說話：我哋空手而嚟，呢一個世界亦都空手而歸。真係讓我哋咧受一個警醒所以弟兄姊妹，你同我都係空空兩手而嚟嘅。有一日我哋都會空空兩手而離開呢個世界。Go empty-handed 呢一個亦都係我病床嗰陣時候領會到一個最大嘅認識。所以聖經喺呢個傳道書5章15節，成為我哋喺新嘅一年嘅一個提醒。我哋點樣從母腹赤身而嚟，亦都照樣赤身而去。人所勞碌得嚟嘅，手中分毫不能帶去。Everyone comes naked from their mother's womb, and as everyone comes, so they depart. They take nothing from their toil that they can carry into their hands.
所以弟兄姊妹，呢度入邊佢講到一句好提醒我哋，唔係我哋唔需要工作，我哋要工作。不過你要記得，你今日所工作嘅 toil 勞碌得嚟嘅，到最後你係一點不能帶去。呢個就係我所經歷喺病床嘅時候。所以親愛的弟兄姊妹，我盼望你信耶穌，盼望你能夠得到罪嘅赦免，得到呢一個嘅永生，以致我哋可以脫離罪嘅捆綁同埋死亡嗰個永恆嘅束縛。我哋仍然要面對人類嗰個嘅終點，就係話你同我都要面對死亡。不過唔同嘅地方係乜嘢呢？我哋有神所賜嘅永生，呢一個敗壞嘅身體會成為塵土，但係人嗰個屬神嘅靈魂要與神同在。你希望能夠接受神，我亦都感恩神俾我認識佢，接受佢。嗱，你話如果我唔相信人就點樣呢？會係點樣呢？我盼望你唔會咁樣做，唔好等到人生終點嘅時候先至明白呢個真理。不過喺18世紀嘅時候，法國有一個好出名嘅哲學家，你都聽過佢個名噶啦。佢亦都係一個好強嘅無神論者，叫做伏爾泰啊。中國人好多時候引用佢嘅說話 Voltaire 啊。咁啊，伏爾泰咧，佢咧竟然咧有句咁嘅名言喎。佢話我係一個哲學家，佢話建立一個基督教需要幾個世代嘅時候，但係我話俾你聽咧，一個法國人啊，其實佢講佢自己啦，一個法國人咧，我話你聽，我要讓你知道我點樣可以喺50年裏邊摧毀呢個基督教，叫人唔信神，唔信呢一個罪得赦免，唔信永生。伏爾泰講喎，咁惡喎。然後咧，佢窮佢50年裏邊咧寫好多嘅書啊，反對神嘅書啊，讓人咧覺得咧人唔需要有神，神係假嘅。結果喺50年到佢臨終嘅時候，佢好痛苦嘅，亦都喺病嘅痛苦底下，佢講啊，佢因為佢冇盼望啊，佢話我希望咧我自己係從未出生，以至我今日唔使面對呢個病同埋死亡嘅痛苦。你話幾慘？一個伏爾泰咁聰明嘅人，一個咁嘅哲學家，咁自誇嘅人，結果到佢臨終嘅時候，佢係全世界一個最痛苦嘅人。佢曾經話要喺50年摧毀基督教，但係當到佢最終嘅時候，佢話我希望我從未出生過，冇做過咁樣嘅嘢。你話幾可憐啊？不過好可惜，到最終佢都唔肯去相信耶穌。咁啊，呢一個係佢自己嘅問題。更加可悲嘅一樣嘢係乜嘢咧？佢死咗啦。咁啊，佢咁出名又咁有錢，賺咗咁多錢嘅人，佢有一個大宅啊！你睇下今日我哋都希望有一個咁大咁靚嘅屋啊！咁咧，佢死咗之後咧，20年之後咧，咁啊，當然要變賣好多樣嘢啦。冇人諗過，竟然當時拎出嚟買嗰陣時候嘅聖經公會買咗佢嗰個屋，後來喺佢間屋裏邊印刷聖經，成為聖經公會巴黎嘅總部。哎呀，真係弟兄姊妹，我哋真係唔好太過自誇啊！竟然佢自己間屋到最後竟然賣俾聖經公會，而聖經公會喺當中印刷聖經。今日全世界唔因為伏爾泰基督教或者呢個基督信仰，人唔再去讀聖經。今日我話俾你聽，全世界就算我去到菲律賓也好，有數十億人每日仍然喺度閱讀同埋傳講呢個嘅聖經。伏爾泰死咗，世上好多反對神嘅人都死咗但係聖經從來冇滅亡過，係咪？日本天皇話要所有嘅人去敬拜佢，希特拉話要所有嘅人認識到世上冇神，但係到最後呢兩位先生都離開呢一個嘅世界。
但係今日人仲喺度讀聖經。親愛的弟兄姊妹，你聽過 Steve Jobs， 因為你用過 Apple 手機。咁Steve Jobs 咧佢有一句咁嘅名言，佢話 Death is the destination we all share. No one has ever escaped it. And that is as it should be, because death is very likely the single best invention of life. 佢竟然咁講，佢話我哋出生進入呢一個世界嗰日就係我哋人生道路定為死亡最終嘅一日。佢話可能死亡係人生當中所能夠做最好嘅一樣嘢。點解佢會咁講咧？佢話因為咧死亡帶嚟罪惡嗰個嘅終點。嗱，我唔知佢嘅諗法點樣，我唔知道佢究竟有冇相信耶穌。不過至少一樣嘢，佢講到呢一個係好事實嘅一樣嘢。我哋出生就進入呢一個死亡，我哋喺呢個世界人人都會以死亡為終點嗰日。結果 Steve Jobs 離開咗世界，咁稱為聰明嘅人，佢都面對佢嘅死亡。我個人感謝天父，盼望你都係，因為主耶穌佢以人子嘅身份降臨到呢個世界，喺呢個聖誕節嘅時候，通過佢為我哋嘅罪承擔一切罪嘅代價，為我哋而死，死在十架上，打破咗罪同埋死亡嘅捆綁。呢一個就係聖誕節俾我哋睇到一個最重要嘅，亦都係第三個重要嘅一個嘅地方。耶穌聖誕嘅降臨，打破罪同埋死亡嘅捆綁。我喺醫院裏邊，因為認識神，所以我向神祈禱。我明白到我哋人人都會面對呢個死亡，但係我話神啊，我唔甘心。我唔甘心咧，就係我而家先知道。主啊，求你幫助我，讓我能夠明白生命嘅可貴，更加俾機會我，唔單止將自己領受到呢一個嘅真實人生嗰個嘅價值，更加讓我能夠有機會去傳講呢一個嘅福音。真係感謝神，佢答應咗，就喺第二日開始醫治我、救我。咁結果唔需要我講啦，今日我70歲啦，仍然神71啦，仍然神係顯示咗俾我一個好大嘅機會，就係神聽禱告，救我一命，讓我能夠去為有病嘅人祈禱，知道神能夠醫治，更加神能夠赦免我哋嘅罪。最後重溫今日我哋所學嘅功課，神打破咗聖誕節，打破咗罪嘅捆綁、死亡嘅捆綁。呢兩個係人生當中最大嘅束縛，因為耶穌能夠打破呢一切，成為我哋今日因信耶穌，亦都可以打破呢一切嘅束縛。因靠主耶穌，我哋得到神所賜罪得赦免，有永生。所以我哋睇翻約翰福音3章16節，就係聖誕嗰個意義當中一個濃縮。神愛世人，神嚟到呢個世界上邊愛我哋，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派佢嘅獨生兒子嚟到呢個世界尋找我哋，叫一切相信佢嘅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呢一個就係今日我哋最重要嘅聖誕信息。神嚟到世界，使人有平安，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勝過死亡仲係一回事，俾我哋新嘅生命又係一個最大嘅祝福。透過主耶穌死喺墳墓，為我哋嘅罪承擔一切之後，佢竟然可以第3日嘅復活，讓我哋因信耶穌，亦都同耶穌一樣從死當中復活。因信耶穌破壞人類
所面對嘅捆綁就係罪嘅捆綁、死亡嘅捆綁，就好似呢個嘅十字架，將有罪嘅人喺我哋嘅左手邊，有罪嘅人同埋罪嘅工價乃係死嗰一邊，透過呢個嘅耶穌十架嘅橋梁，為我哋俾咗一切嗰個嘅重擔，背負我哋一切嘅代價。而我哋可以行過去對面，就係神嘅應許，讓我哋有永生，不再被控告，而且出死入生，我哋有永生。換一句說話，今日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面，我哋唔係罪嘅奴僕，我哋唔係死亡嘅奴僕，我哋係有新生命嘅人，有神祝福嘅人，我哋行喺一個今生無福，永生都無福嘅一個嘅地位。罪只係信徒嘅死亡，呢個係聖經所講嘅。呢個俾我有莫大嘅感恩，因為點解咧？我每日再唔係好似福爾泰擔心人類嘅死亡嗰個係終點，我唔係好似史提芬 Jobs 所呢個蘋果嘅創辦人，佢話人類最終係死亡。我知道會有，但係咧更加重要嘅就係我每日可以感恩。因信耶穌，我每日有新嘅生命。通過接受耶穌為我哋個人嘅救主，我哋可以成為神嘅兒女，擁有真正嘅自由、新嘅生命同埋神永恆嘅愛同佢永生嘅祝福。呢一個就係使到我哋可以有一個喜樂人生、充滿充實嘅人生，同埋一個蒙福人生嘅開始。好啦，我哋講咗聖誕節嘅3個重要性，希望你已經記得啦。咁啊，第一個係乜嘢咧？第一個就係聖誕嘅重要性，佢打破咗沉默，神嘅沉默，人類嘅沉默。第二，佢打破咗歷史，舊嘅歷史創造新嘅歷史，佢打破咗人嗰個嘅一切嘅捆綁，罪嘅捆綁同埋死亡嘅捆綁。所以約翰福音3章16節盼望係成為今日你同我嘅一個嘅提醒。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好似我以前所講，你可以將你個名代落去嘅譬如我謝偉光咁神愛謝偉光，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謝偉光，叫謝偉光信佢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呢一個係神俾我哋嘅一切嘅恩典。嗱，如果有機會咧，你去睇睇，我每一次咧去美國紐約我同埋或者去呢個多倫多，我都會揾機會去睇睇呢個名畫家。名畫家咧好出名嘅，叫 Rembrandt Rembrandt 呢一個嘅叫倫勃朗荷蘭嘅著名畫家。咁最近佢嘅一幅嘅畫咧賣出去幾多？係2億美元啦！哇，我都未見過咁多錢啦！2億美元，200 million 係一幅咁嘅名畫。咁佢賣呢一幅名畫，咁出名嘅人，咁叻嘅一個荷蘭畫家，呢個就係佢自己畫自己嘅館像但係你要明白咧，佢有一個特別嘅地方。點解我中意去睇佢嘅畫？因為咧，佢將佢嘅畫咧，亦都投入到去佢嘅信仰裏邊。佢因為相信耶穌，所以佢將佢自己嘅藝術嚟到獻俾神所用。其中一樣咧，佢就畫咗呢一幅嘅畫啦，叫做 Crucifixion， 就係釘十架。咁咧就喺呢一個嘅傳言裏邊佢就因為我冇佢個原裝版咁咧就傳言就話佢將佢自己畫咗喺呢一幅畫裏邊。我詳細睇過咧，好可能係邊一個咧？就係主耶穌腳下左手邊黑色衫好遠嗰個，喺瑪利亞旁邊嗰個，可能就係呢一個人啦。咁咧佢就將佢畫咗喺呢個畫裏邊。點解佢要畫呢一幅畫咧？佢就話主耶穌被釘十字架有佢喺裏邊。我再講一次佢特登將自己又畫咗喺呢個嘅畫裏邊代表咗乜嘢咧？基督耶穌為佢而釘十字架，為佢而釘十字架。成為一個好好嘅一個提醒。所以每一次一啲人去研究嗰陣時候咧，都走去睇一睇。不過咧，後來咧，佢更加越嚟越，佢覺得咧神嘅愛太偉大啦。咁咧，佢要讓
人知道咧，佢嘅罪啊與耶穌啊同釘。換一句說話，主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咧，有佢嘅罪喺度。原來咧，佢唔單止係旁觀者，呢一幅畫畫嘅時候，仲係羅馬兵將耶穌釘十架。佢特登畫咗一幅畫，佢將耶穌釘十架，就係呢一幅畫。咁呢一個嘅Rembrandt 佢畫喺邊度咧？嗱，佢特登咧將呢個藍色啊，中間啊睇唔睇到啊？喺呢個耶穌腳下藍色帽啊，呢個畫家個樣，佢直頭畫咗自己喺入邊。換一句說話，佢將耶穌釘呢個十字架。所以弟兄姊妹，佢承認咗一樣嘢，佢唔單止喺佢嘅畫嘅創作當中，佢畫自己，原來佢就係釘耶穌嘅一個團隊之一，因為佢係罪人嘅緣故。但係感謝神，佢接受咗耶穌做佢個人救主，俾我哋睇得到佢成為一個千古罪得赦免嘅人。所以弟兄姊妹，你咧，盼望你好似呢一個嘅 Rembrandt 一樣倫勃朗一樣，能夠接受耶穌基督，承認耶穌基督，清清楚楚知道耶穌基督十架解決咗人類罪同埋死亡嘅捆綁。盼望你同我唔係淨係聽呢一堂道，而係真真正正接受咗，願意接受耶穌做我哋個人救主。如果你未接受耶穌嘅，請你做一個禱告接受耶穌。如果你已經接受耶穌嘅，喺我哋旁邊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已經信咗主啦，盼望你過一個感恩蒙恩罪得赦免嘅人生，讓我哋知道我哋係蒙恩得救人，常存一個感恩嘅生活，我哋就會有一個喜樂同埋平安嘅人生。願神祝福你哋，願神保守我哋每一個，亦都願神祝福我哋每一個聽到嘅人。基督耶穌已經為我哋打破咗罪同埋死亡嘅捆綁。喺呢一個聖誕節同埋新年當中，讓我哋打開我哋嘅心門心扉，接受佢做我哋嘅救主，得到佢愛同埋救贖嘅聖誕禮物。請你伸出你嘅手，接受耶穌做你個人嘅救主。你信咗主嘅，請你伸出你嘅手，接受耶穌基督為你生命嘅主，再唔係活一個自我中心嘅生活。願神祝福我哋每一個人，盼望你今日就打開你嘅心門，接受耶穌，接受佢俾我哋聖誕嘅禮物，就係神嘅大愛救生同埋永生同埋救贖。願神祝福你哋喺新嘅一年裏邊，事事蒙恩，家家蒙恩，事事蒙福，戶戶蒙主嘅祝福，更加有神嘅大愛，有永生，有平安，有喜樂。阿門。